夠啊！唔知大家去訂場啦，即係訂政府場嘅時候咧，有冇試過咧用 Smart Play 咧？哇，個界面好鬼難用，即係左跳右跳，同埋顯示嘅內容好少，都唔知點樣去睇。咁咧今日咧，我哋呢段片咧就會去介紹一個我哋最新研發、最新開發嘅功能啦，咁去解決呢個問題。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開片。Hello， 大家好，今日咧要同大家去介紹咧，我哋港冰通最新嘅場地嘅政府場地嘅呢個租訂情況嘅查詢嘅功能。咁咧就唔係淨係 Band 波，因為 Band 波咧仲申請緊。咁咧今次係羽毛球啦、網球、排球同埋足球嘅。好啦，咁啊而家嚟到我哋港冰通嘅界面嘅首頁啦，咁然之後撳落去場地。好啦，咁就已經有一揀咧現時有嘅體育設施嘅啦。好，假設我哋睇羽毛球啦，撳落去。咁然後咧再望選擇係私人場地同政府場地啦。咁我哋今次介紹政府場地，咁撳落去啦。好啦，撳咗落去咧，咁就已經係去到撈緊嘅啦。咁咧其實咧佢入面嘅內容咧就係同大家去上 Smart Play 嘅時候咧係睇緊同一樣嘢嘅。咁啊，假設啦，我哋 book 遠啲，可能禮拜一，咁咧就已經係有齊晒咧所有全香港有體育館嘅羽毛球嘅場地啦。咁假設我哋揀九龍區啦，譬如深水埗區，咁咧就會 filter 咗該區嘅體育設施㗎啦。咁如果真係要去訂場咧，我哋咧你睇到有場喎，再喺右下角呢度有 Smart Pay 呢個掣，撳落去，咁啊自動會連過去 Smart Pay 呢邊咧，就可以方便大家訂場啦。好，咁介紹喺呢度啦，希望幫到大家。希望咧呢個功能咧能夠去幫到大家更加有效去訂場啦，或者係平時用場嘅一啲障礙困難啦。如果大家咧喺香港運動上面咧有任何嘅想法啦，或者係一啲有啲新功能可以開發出嚟去支援我哋香港運動做得更加好咧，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多謝大家。